唔姣啫嘛。你知唔知點解人哋個姣婆唔講姣佬？女人係要做嘅呢樣嘢，姣婆。姣婆就係女人專有嘅。梗係啦，唔通你叫人做姣佬啊，大佬？係啊，冇人話男人係發姣發燉㗎嘛，只有咪咯，發癲啫嘛，話你哋。話你睇下阿媽嘢。其實佢哋兩位喺節目度係咪都係真係咁樣，成日都你擔阿媽好擔阿媽，我知你都好。我有咩擔心啊？我使乜擔心？你仲有啲三級嗰啲冇出到嚟啊！我有咩三級啊？我幾廿歲，你唔好咁樣屈我啊！我三級喎，我肯拍冇人睇啊！你衰衰地你係咪想拍三級？我同你揾個老細開俾你啦。阿媽，你唔使擔心，我哋知道你係好乖啲嘅。係睇到啊！太多喎。係咪好緊張啊？其實好多人望住。其實我想講係好幸福。係。你諗下有乜可能？我相信啊嚇，就算將來我退咗休咧，都唔會有機會。即係我覺得呢一世啊，都唔會有機會可以即係咁多個名廚咧嚟教我指導。呢個係講真嘅。係啊，我相信你今次都偷到唔少師啊，真係。但係都仍然好淡定啊，冇問題啊！相信佢今次都喺個節目度咧，都學到唔少嘅技巧啊。OK， 好，好多位記者朋友喺度啊，都望一望佢哋嘅鏡頭啊。仲要講啊！好，當然我哋都要顧及埋啦，我哋左右兩邊嘅朋友，我哋見到佢哋嘅手機都準備好啦，我哋都幫埋佢哋嘅手機位置好嘛？我哋首先望我哋左手邊，你哋嘅左手邊，我哋嘅手機位置。